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 Ann。今集咁就其實都叫講完咯，因為始終講緊歸元啦，係咪？咁之前咪講到除衫啦，即係除衫即係着新衫啊嘛，係咪？因為我哋而家係俾個肉身係鎖住咗噶嘛，係咪？咁除衫嘅意思即係換咗個肉身啦，係咪？即係咁樣咯咁換肉身即係唔係咁簡單噶嘛，係咪？咁即係嗰啲係其實講歸元啦，係咪？即係還原自己個元神啦，係咪？因為你除掉個肉身，你先至可以歸元啦，係咪？所以變咗我哋要揾點樣去歸元啦，係咪？歸元嘅意思係除掉嗰個肉身啊，咁就啲信息就係講話除衫啊嘛，係咪？除衫就即係個意思係歸元咯，咁。咁就呢集就會講歸元啦，係咪？咁其實我哋咪身體又分咗兩 part 啦，係咪？一部分就係元神啦，係咪？即係每個人都有個元神啦，係咪？元神就相等於一個設備啦，即係電話。咁元神係相當於電話嘅乜嘢咧？元神係相當於電話嘅電芯啊嘛，係咪？元神就相等於電芯。個電話如果冇咗個電芯，其實就即係等於冇用啦，係咪？即係咁樣咯。元神先至係即係元神先至係勁噶嘛，即係咁樣咯。咁就元神再加啲設備啦，係咪？因為元神唔係話即係唔係咁簡單嘅，即係元神唔係話點心啫咁樣，係咪？但係元神咧仲有啲功能喺度嘅，有彈元神咧係點為之元神？即係雖然話手機。好似手機嘅電話啦，但係元神唔單止係手機嘅功能，即係唔單止係一個電芯啊，應該講話手機嗰嚿電芯再加嗰個功能啊，其實元神咧係相當於手機嘅一啲嘅功能再加電芯咁樣咯即係元神就係相當於手機嘅功能，即係好多功能啦，功能再加電芯咯。咁就其實神同埋佛嘅意思係神啦，就係元神啦，係咪有功能嘅？佛嘅意思咁應該係嗱，譬如一個元神啦，係咪？當一個元神被懲罰嘅話，係咪會俾人攞走佢嘅功能啊？俾即等於廢咗武功啊？即係嗱一個人啦，係咪？即係你係元神，你先至可以活動啦，係咪？即係有功能，再加埋有電啦，係咪？咁你先至可以活動啦，係咪？當一個元神佢做咗壞事，被懲罰，咁上帝拎走咗佢嘅功能，拎走咗佢嘅電源啊功能啊，咁就變咗佢就被懲罰啦，係咪？即係其實元神就係有功能有電，而佛咧嘅意思係被懲罰就係點解佛咧係傳道係好似五根清淨啊咁樣，因為佢被罰啊嘛，即係等於即係將佢個靈魂即係唔俾佢，即係等佢靜思幾個即係如果元神即係其實佛即係個意思，其實佛都係嚟自元神咯，係咪？佛都係嚟自元神但係當一個元神咧，咁佢咧就係被罰咗之後咧，咁咧就會變咗係攞咗佢嘅功能同埋電源啦，咁咧就係就變咗咧佛就變咗係木頭公仔，唔准喐唔准笑咁樣咯，即係類似咁樣咯所以佛即係會傳到係五根清淨啊，跟住人哋氹你去玩即係即係佢可能會講話施主即係咁樣啦，即係咁佢就即係唔俾，即係好似唔俾人去誘惑佢咁樣啦，係咪因為當一個人被懲罰咧，咁就即係好似係變咗係冇咗嗰個功能，所以變咗佢喐唔到啊，即係咁樣咯，即係類似咁樣嘅含義喺度咯。佛都係嚟自神咯，即係咁個意思咁好啦，咁我想講咩咧？呢集除咗講歸元咧，歸元我哋首先要追蹤人嘅出處啦。咁我喺度講話哈蘭啦，係咪？因為聖經講好多哈蘭啊，
巴塔亞蘭啦，係咪？其實我喺年幾前都有講過哈蘭同埋巴塔亞蘭嘅嚇。哈蘭咧就係月球啊嘛，係咪？我哋係元神係嚟自月球嘅嚇。哈蘭係月球啊嘛嚇。咁我之前其實喺之前已經講過哈蘭同埋巴塔亞蘭嘅。咁即係哈蘭同埋巴塔亞蘭咧，其實係即係啲人成日講話姊妹星啦，係咪嚇？即係其實巴塔亞蘭同埋哈蘭咧係應該係有相似嘅地方，但係一個咧就係被廢棄咗嘅嚇，一個咧就係有生命嘅，即係咁樣咯。哈蘭係月球啦，係咪嚇？咁點解即係而家新嘅人類就係出自巴塔亞蘭啊嘛，係咪？但係真正嘅神係出自哈蘭嘅嚇，哈蘭先至係月神嘅地方咯。而巴塔亞蘭咧其實係即係被拐咗地球嚟嘅。巴塔亞蘭係相當於地球咁樣哈蘭嘅人咧就被拐咗去地球咧，就係做嚇。因為巴塔亞蘭嗰度咧就相當於地獄啦，係咪？被懲罰嘅人咧就係鎖咗喺嗰度咧，係等佢食齋啊，跟住等佢靜思幾個啦，係咪？等佢五根清淨咁樣咯嚇，即係咁嗰個含義啊嚇。巴塔亞蘭即係原先係地獄嘅地方咁樣咯嚇，而哈蘭先至係元神嘅所在地。嚇咁就即係睇呢度啦，係咪？呢啲即係吾爾城啊，跟住哈蘭啊，跟住希底結河啊，跟住以蘭啊、亞述啊、亞蘭啊，咁烏斯啊，咁呢一紮嘅信息咧，去追蹤人類嘅源頭啦，係咪？嚇咁就吾爾城啦，因為其實聖經係講話亞伯蘭啊，同埋羅得啊，咁同埋亞伯蘭嘅妻子啊，阿撒萊啊，咁樣咧就出咗吾爾城啦，跟住就去迦南地啊，去迦南地啊嘛，係咪？咁就嗰個含義即係咁就係即係講緊閃族嘅人咧，咁出咗去吾爾，跟住去迦南地啦，往迦南地嘅地方啦，即係咁樣咯嚇。咁就跟住就哈蘭啦，係咪？跟住又巴塔亞蘭咁其實佢個意思係哈蘭其實同巴塔亞蘭係有相似嘅，其實但係咧一個咧其實巴塔亞蘭係地球嚇，哈蘭就係月球咯嚇，咁就以追蹤啦，係咪？追蹤佢嘅即係追蹤個源頭啦，係咪？追蹤個源頭咧就去到去到亞述啦，係咪？亞述咧就係相等於韓國個地方，因為亞述咧係06咧06係出自亞述噶嘛嚇，06咧咁出自亞述，即係喺韓國咯嚇，咁就呢度就有講到佢係拜假神嘅地方啦嚇，咁就咁就因為我想即係講呢扎嘢啦，係咪？咁講亞蘭族咁混合血統啊，咁嘅意思係咩嘢啊？其實即係陰陽，即係陰子同埋陽子結合咯。亞蘭族係嚟自乜嘢啊？其實係亞蘭族咧係嚟自哈蘭同埋巴塔亞蘭嘅人咧mix 咗之後咧就變咗係亞蘭族咯。哈蘭同埋巴塔亞蘭咁呢度啦，係咪咁？因為要追蹤嗰啲源頭啦，因為講到咧雅各同埋以掃啦，咁就去嘅地方啦，咁就係咁往巴塔亞蘭去，咁佢就前後有啲咩啦，係咪？咁好啦，咁呢度啦，係咪？雅各就出咗別是巴向哈蘭走去啦，咁就咁就咁就呢度啦，係咪？雅各聽從父母嘅話啦，係咪？即係阿以掃同埋阿利百加就安排雅各啦去巴塔亞蘭去啊嘛，
係咪？就去即係去，因為佢要即係雅各要同嗰個利亞同埋拉結啊嘛，結合啊嘛，係咪？咁即係講到巴塔亞蘭同埋哈蘭啦，係咪？呢個地方嚇雅各啦，咁啊到咗太陽落山嘅地方啦，係咪？嚇太陽落山嘅地方，即係其實咧嗰個意思咧，其實嚇哈蘭係咪？嚇哈蘭同埋巴塔亞蘭嗰度咧係其實就係哈蘭係陽啦，係咪？巴塔亞蘭就係屬於陰嘅嚇。咁呢度啦，係咪？呢度就係講太陽落山嘛，即係下晝5點鐘啦，係咪？下晝5點鐘，雅各喺即係酉時嘅時候咧嚇，即係雅各到即係雅各係嚇咁啊去咗。因為要追蹤人類嗰個源頭點樣去歸源啊嘛，係咪？咁要知道哈蘭同埋巴塔亞蘭嗰個地點先啦，因為哈蘭城先至係出自神嘅地方，而巴塔亞蘭咧咁就係屬於係佛嘅地方咯嚇。咁就嚇咁雅各啦，係咪？咁就嗱咁太陽落山即係酉時即係酉時啦，係咪？酉時即係下晝5點鐘嗰個時間啦，係咪？跟住去到呢度啦，係咪？雅各清早嘅醒嚟咧就點樣？就跟住就去咁樣去咗伯特利喎，係咪神嘅殿嚇？咁日本啦，咁之前咪講到嗰個3啦，係咪3去到127咁嘛，130嗰度嘅嚇，即係雅各係嗰個呢個雅各係嗰個3咯，係咪？當嗰個雅各即係嗰個3咧離開咗雅各咧，咁嗰個就以色列就喺韓國咯。咁呢個3咧就其實去咗日本啦。雅各呢個係3啊，即係其實呢個雅各咧其實係便雅憫嚇，即係右腦雅各嘅右腦咯，即係便雅憫嚇。咁去咗即係嗰滴血啊！雅各係其實係帝裔嗰滴血咯嚇，嗰滴血就去咗日本。咁其實我之前一直都係講緊日本係叫做伯特利啊嘛嚇，伯特利係太陽啊嘛嚇，即係咁樣咯嚇。咁去到日本啦，係咪清晨即係早上5點鐘嚇，即係佢雅各喺酉時咧就轉咗去卯時啊嚇，酉時轉咗去卯時咯，即係咁樣咯嚇。咁就係即係個人調轉咗咁樣咯嗱，即係雅各咧就係嚇，即係原先係咁樣啦，係咪？跟住當雅各佢瞓醒覺之後咧，其實個人就調轉咗咯嚇，反轉咗咯嚇，咁就變咗咧，右邊係神，跟住佢反轉咗咧，就變咗咧係就變咗係佛咯，即係咁雅各變咗喺呢邊啊嚇，佢瞓醒覺之後咧，雅各就變咗喺呢邊咯嚇，咁就呢個咧就係即係變咗呢個咧就係耶和華咯嚇，耶和華喺個梯子以上啊嘛，係咪嚇？嗱咁即係譬如呢個係梯啦，係咪嚇？即係嗱個人啦，係咪呢個梯啦，係咪咁反轉咗咁變咗咧？佢話耶和華就企咗喺梯子嗰個梯嘅上邊啊嘛嚇咁係咯，呢度話耶和華就企咗喺個梯嚇，耶和華咧就係企咗喺梯子嗰度啦，係咪即係咁樣咯嚇？所以變咗呢度嘅含義其實咧係講緊雅各原先係酉時嘅雅各咧就係咁樣嘅，當瞓醒覺嘅雅各調轉咗咯，反轉咗啦，係咪反轉咗嘅雅各咧就變咗咧耶和華咧，即係呢度啊嘛嚇，呢度係佛啦。佛啊嘛，係咪？佛就企咗喺下個梯以上，咁雅各就瞓咗喺呢度咯嚇，個頭雅各個頭就變咗喺呢度咯，即係咁樣咯嚇。咁而家
咁就其實我真係好忙之中係抽啲時間去講埋去咯，因為始終個日子到啊嘛，係咪？咁因為講歸元咧，咁之前講咗啦，係咪？但係呢個歸元咧係講咩歸元咧？係同我哋末日審判有關嘅。我你聽落就會知道，其實我講緊呢一 part 咧係同末日審判有關嘅。咁咪講話佛誕嘅係咪？咁。即係咁樣咯，一陣間慢慢講嚇。咁就元神啦，係咪？元神就出自元神嘅就係夏甲啦，係咪？便雅憫啦，係咪？但以理啦，咁就瑪拿西亞同埋西門彼得啦、雅各拉結啊，咁以色列啦，係咪咁樣咯？咁好啦，咁因為元神咧係咪要呢啲嘅有呢啲嘅功能啊？呢啲就係條件同埋功能啦，係咪？咁樣好啦，咁呢個就係出自哈蘭嘅。巴塔亞蘭又點樣咧？巴塔亞蘭咧其實係黐住埃及地嘅。咁就咁哈蘭同轉為巴塔亞蘭咯。其實因為哈蘭嘅功能啊，就佢被拐咗嚟巴塔亞蘭啊嘛，係咪？咁咪即係哈蘭同埋巴塔亞蘭結合咗咯，係咪？所以其實咧咁就即係咁即係咁樣啦。月球啦，係咪？月球冇咗一半啦，係咪？其實應該係有一半咧嘅月球咧就係嚟咗地球，就同咗即係有一半嘅月球就同咗地球咧就係結合咗，咁而令到地球有生命咯。因為即係地球有生命，之所以有生命係因為哈蘭族嘅人咧嘅神啊。哈蘭族嘅神咧就嚟咗地球，去咗巴塔亞蘭咧。咁哈蘭同巴塔亞蘭結合咗之後咧嘅人咧咁啊變咗即係譬如好似任劍輝所同阿白雪仙講唱嘅困身有玉龍啊嘛，係咪？咁神啦，係咪？神哈蘭城嘅神啦，係咪？同巴塔亞蘭嘅佛咧結合咗之後咧，咁咧就變咗係神都被鎖咗喺個地球度咯。神啊都被鎖咗喺個地球度，咁而佢將哈蘭同埋巴塔亞蘭嘅嗰兩條拉啦叫做結合咗。當佢哋結合咗之後咧，咁就咁就係道啦同埋路啊。其實係咪哈蘭係道啦，係咪？巴塔亞蘭係路啦，係咪？咁路同埋道結合咗咧，就係誕生咗一個肉身嘅種子未抵改同埋未抵改同嗰個咩同嗰個哈大沙啦，係咪？即係西底家個種子咧結合咗。神嘅種子就同西底家嘅種子，即係嗰個哈大沙咧結合咗。即係神嘅種子未抵改啦，係咪？未抵改個含義即係話個底未改嘅。所以變咗話歸元，我哋要知道點樣去歸元啦，係咪？嗰粒種子係咪？神嗰粒種子未抵改啊嘛，未抵改即係個底啊，個底係未改嘅。即係我哋要追蹤啊嘛，追蹤歸元啊嘛，係咪？即係便雅憫啦，便雅憫嗰個底咧係冇改到嘅，咁就未抵改啦。咁因為歸元係咪？因為我哋唔要肉身啊嘛，係咪？咁就喺嗰個種子嗰度咧，咁就係要哈大沙啊嘛，嗰個叫做係咪？以斯帖係咪？咁未抵改咪同以斯帖係咪？即係撫養嗰個以斯帖啦，係咪？咁我哋揾到個源頭，即係未抵改唔再供養以斯帖啦，即係即係截斷咗以斯帖嗰度，即係係咯哈大沙嗰度啦，係咪？咁就因為要哈蘭還哈蘭，巴塔亞蘭還巴塔亞蘭啊嘛，係咪？因為未抵改約雅斤咁就原先約雅斤嘅種子啦，係咪？咁就係咁樣啦，係咪？即係還原翻
便雅憫咧係還原翻未抵改啊嚇，即係佢其實便雅憫係即係還原翻，因為便雅憫同嗰個嗰個希勒家啦，係咪結合咗咁啊變咗耶利米啦，係咪嚇？咁咁總之還原翻哈蘭嗰條拉咯嚇，哈蘭嗰條拉還哈蘭嗰條拉，巴塔亞蘭還巴塔亞蘭嗰條拉咯，係咪嚇？當佢哋構造咗，即係將個即係未抵改係道啦，係咪道成為咗肉身，即係嗰粒種子，神嘅嗰粒種子咧變成咗肉身啊嘛，係咪嚇？咁咪當神嗰粒種子變咗肉身，跟住咪跟住就埃及地又轉咗為迦南地啊，即係佢哋呢度係迦南因為佢哋古實係南啊嘛，係咪咁而法老係咪法老嚇咁啊同約瑟係結合咗，咁啊變咗約瑟咪即係做咗好似法老咁嘅，因為創世記有講啦，係咪嚇咁咁埃及地嗰個古實咧，咁係法老啦，係咪法老嚇咁啊同約瑟結合咗，咁啊變咗約瑟就好似係法老咁樣咯嚇，因為神同埋佛咧係結合咗咯，即係嗰個意思嚇。咁即係因為其實係講係有好多嘢講嘅，即係好短係講唔晒。但係問題咧即係講粗略咁樣講啦，係咪嚇？因為追蹤嗰個源頭咧就係即係咁樣咯嚇，咁就未抵改嗰粒種子之後咧未抵改同埋以斯帖嗰粒種子，即係變成肉身種子之後，咁咪誕生咗以撒以掃啊，咁嗰紮人物咯嚇，即係咁樣咯咁就係咁去到當佢哋構成咗肉身種子即係以斯帖之後咧，跟住就喺1361年啦嗰度開始咧，就係即係繁殖嗰粒種子嚇，真正繁殖嗰粒種子咧係1361年咧開始就繁殖嗰粒種子咯嚇，咁就列王記嗰度又講話所羅門用咗13年時間去興建所羅門王嘅宮啦，係咪？用咗7年嘅時間去興建耶和華嘅殿啊嘛，係咪？咁即係咁樣咯嚇。咁就咁就係亞伯拉罕其實係佛啦，係咪？而亞伯蘭係神啦，係咪？但係亞伯蘭其實係有兩個亞伯蘭，即係神嘅嗰邊咧就有一個大嘅亞伯蘭同埋一個細嘅亞伯蘭，即係好似啲古裝片咧咪有兩個觀音嘅嚇。大嗰個係其實係約雅敬啊嘛，細嗰個係其實亞伯蘭咯。咁點解唔係用約雅斤咧？因為約雅斤咧其實約雅斤嘅嗰部分咧拆散咗啊嘛，係咪拆散咗？咁佢就將約雅斤其中一 part 咧未抵改咁啊，同嗰個以斯帖嗰度結合咗，變成肉身種子之後再去演變咗神同埋佛係結合咗咯，即係神嗰條拉就變咗係肉身咯嚇，即係咁樣咯。咁就咁就係所以變咗其實有兩個亞伯蘭，可能大家都覺得咦咁咁呢咁咪花木蘭代父從軍啦，係咪？咁即係話細嘅亞伯蘭咧就代替父親去即係喺呢個世界嗰度咧就細嘅亞伯蘭就同亞伯拉罕咧係咯，因為咁就亞伯蘭啦，係咪嗰個權就俾咗亞伯拉罕啊嘛？因為其實約翰福音嗰度有講啦，係咪帝女嗰個權咧就俾咗就即係佢個生命咧就俾咗佢啦，係咪？但問題咧佢係有，但係佢係有權攞翻呢個，因為係講到明，其實佢係有權嘅應該係佢即係受到一啲嘅指示，而佢要暫時將自己嘅生命同埋個權力咧，就俾咗亞伯拉罕咯嚇，即係咁樣咯嚇。而喺指定嘅日子咧，咁細嘅亞伯蘭啦，係咪嚇？即係約雅斤嚇，即係依個亞伯蘭其實係約雅斤，係咪嚇？仲有一個大嘅亞伯蘭係約雅敬啊嘛嚇，即係咁樣咯
嚇，咁就如果講 detail 真係好多時間嘅嚇，咁就嚇講到呢度啦，係咪？因為講緊末日審判啊嘛，係咪？咁啊佛誕嘅末日審判嗰個日子就佛誕啊嘛，係咪？咁當年其實佛誕係嚟自當年佢得勝咗啊嘛，所以咪有個佛誕咯，係咪？咁即係我點解會講同我今日講呢集係同佛誕嗰度有關咧？因為除衫啊嘛，係咪歸元啊嘛，係咪？因為神都嗰條拉都變，即係嗰個道啦，神嗰條道咧都變咗肉身啊嘛，係咪？神嗰條道都變咗肉身啊嘛，係咪？咁變咗係咪神嗰條拉都要除衫啊？係咪？嚇咁嚇，首先要講下約雅敬啦，係咪大嘅觀音嚇？咁約雅斤就係細嘅觀音啦，係咪？即係約雅敬又係亞伯蘭，細嘅約雅斤又係叫做亞伯蘭咯，即係咁樣咯嚇。咁就嗱咁嚇咁呢度係真啦，係咪？咁啊，因為約雅敬嘅就係紅色嘅血啦，係咪？嚇咁而一二三咁呢度係一二三係咪？呢度嘅約雅敬嘅一二三咧就係同呢個菩薩嘅一二三有唔同嘅嚇，因為咧嗱咁，因為咧摩西120啊嘛，係咪？即係約雅敬係出世嘅時候咧就係889年啊嘛，係咪？889年加嗰個3啊，因為呢個3係約雅敬噶嘛，係咪？嗰個尼布甲尼撒係攞唔到佢呢個3噶嘛，係咪？嚇咁而佢喺即係尼布甲尼撒喺892嗰度開始接駁啊嘛，係咪？咁而佢即係佢咧就係喺892嗰度咧就攞摩西嗰啲血啊，佢將摩西嘅血咧就供俾菩薩啊嚇。佢首先將因為呢個係摩西嘅血，紅色嘅血先有生命噶嘛，係咪？藍色嘅血冇生命噶嘛。咁佢將摩西嘅血咧就接駁咗落去菩薩嗰度啊。咁啊而令到咧觀音，因為其實咧嚇即係咁樣咯嚇。咁即係佢嘅血咧，即係紅色嘅血就接駁咗落菩薩嗰度啊嘛，係咪？咁嚇所以變咗咧咁菩薩就係約書亞啦，係咪？約書亞咁110啦，係咪？110再加所羅門嚇，110再加即係可能咦？點解你一陣間又話110加17？因為點解會咁樣講咧？嗱，其實根本就係雌雄同體啊！佢哋根本係構造緊嗱，根本係出自110加13就係加13就係所羅門王嘅宮啊嘛，係咪？跟住仲有一 part 噶嘛，127係咪？110再加17咧，咁就係127就係撒萊啊嘛，係咪？咁其實佢哋咁即係咁樣去其實神同埋菩薩唔係係咯，咁就係佛啦同埋菩薩咧根本就係雌雄同體，即係所以咪話譬如即係總之係咁樣咯。即係耶和華同埋所羅門咧係雌雄同體咯，即係叫做雌雄同體咯嚇。即係其實所以變咗佢哋係即係耶和華同埋即係佢哋點解話興建耶和華嘅殿同埋所羅門王嘅宮，根本就係同一個系列嗰度出現咗耶和華同埋所羅門，其實同一個體系啊。其實呢個體系根本就係耶和華同埋所羅門共同擁有嘅一個體系嚟嘅嚇。咁就話咪講話佢哋係管治呢個世界係拿波呢度同埋嗰個伯沙撒啊嘛，係咪？咁其實根本就係耶和華同埋所羅門咯嚇，即係咁樣咯嚇，因為啲數字係吻合嘅嚇，咁就有呢度有2 part 啦，係咪？嗱咁神嗰條拉咧係多過佛嗰條拉係爭10㗎，係咪？
1524就咁就係1514係咪？因為嗱，點解話1514咧？嗱，首先要知道嗱113係乜嘢嚟㗎？113係以賽亞啊嘛，以賽亞咁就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其實都係下一集講咯，因為其實我本身好忙，咁我自己覺得係太過倉促咧，好似講得咩啦，係仲有啲嘢講，因為我講太過簡陋，咁即係想補充啲，就係講關於末日審判咧，其實佛咧唔係當道咯，即係當去到佛誕咧，其實唔再係佛係當道咯嚇，咁就講到嚟呢度，即係會轉翻做神啊，即係觀音嚇，咁就講到嚟呢度先，唔該。